老婆啊，講真啦，你話啦，呢個世界上咧，除咗你父母之外咧，我係對你特別好嘅，最好嗰個。唔係我話你啊，你平時啊唔可以對我溫柔啲嘅咩？有時阿芝阿咗摩洛哥睇親所有嘢都話唔啱嘅，樣樣都話錯嘅，有冇俾面你老公我啊？有陣時你睇，每次你一病，我都係喺你身邊嘅，無微不至咁樣照顧你，係咪？啱唔啱啊？唔係我想講你啊，你嗰啲脾氣啊，真係要改一改啦。就好似上次咁，我出街食飯嘅時候，見到個靚女，我只不過話佢個波好大啫嘛，你就當住喺街上面咁多人面前發晒火咁樣，唔係我想講你噶。每次問你攞零用錢，好似要咗你條命咁，你唔可以話俾多一兩百我嘅咩？一兩百我都做唔到啲乜嘢啊。係啦，講起錢啊，屋企買餸錢冇晒啦，你將銀行卡個密碼話俾我知啊，我自己去拎錢。